邊個唔知我八姑食嘢咧，把口係好撩嘅。哇！如果食咗啲嘢啊，唔靚唔正嘅，我實唔會食佢嘅。Nice。喂，阿邊個？我聽講咧，嗰啲竹升麵係咪好靚嘅咧？嗱，煮俾我食。哇！如果係正嘅話咧，我就即刻買咗佢間麵廠，整個八姑出品竹升麵，咦正！好嘅，八姑。 Three days later。八姑整好啦。八姑出品，喂，我叫你八姑出品，你做乜整咗七品出嚟啊？係啊，八姑出品嘛。七品芝麻官都幾好，七品就七品啦。咦，八姑品質，八姑品實喎。喂，冇文化，讀多啲書啦。喂，記得準時交租嚟呀！望咩望啊？記得準時交租啊！